冇鬼用噶！咁耐以嚟殺人放火、強姦打劫非禮，一鑊都未做好過。好人冇好報，一定要做壞人。吓？咁我點做啊？老細，呢部 O 唔 OK 啊？大佬，我想跟你揾食，加入虎頭幫。你殺過人未啊？未啊？你殺過人先講啦。而家虎頭幫都搞唔掂噶啦，轉行搞 AI，揾我 AI Derek 幫你自動回覆客戶，仲唔使24小時揸住個電話添。你未殺過人點入啊你？我 MPF 基金投資師爺 Jackie， 幫你滾大基金池，躺贏揾 Jackie， 退休唔會遲。未殺過人，你打贏火雲邪神再講咯。你好好打咩？用力啲，用力啲，黑社會打人都冇力嘅咩？咦，洋槍嚟喎！天下武功，唯快不破。揾我撈偏鋒印嘢，本地印廠最快即日起貨。邊個夠我快？性價比又夠高，偏夜揾鋒哥，包你冇甩拖。成班都轉晒行，黐線嘅。靚仔，我認得你。呢位先生睇嚟對戴眼鏡嘅人士有好深嘅成見喎。冇錯，尤其是係金絲眼鏡。身為一個理財顧問，戴金絲眼鏡係好合理，亦都好合邏輯嘅事。買醫療危疾一定要揾戴金絲眼鏡嘅我打得好睇，做乜嘢要針對我？多多。幫多啦，幫多啦，幫多啦！龍影啊，虎影啊，金絲眼鏡啊！哼！今次一定要殺晒所有人。包租婆，點解霎時間會冇水嘅呢？水平唔使錢啊！你班仆街呢個月又唔交租，仲咁多爹？但係你霎時間閂咗個水喉，我點樣煮嘢食啊？我醬爆 Brian 喺山林道有 cafe， 又有到會美食，你閪咗啲水，咁樣我點樣煮嘢食？點樣交租啊？我唔止135會熄你水喉啊，246仲會間歇性供水俾你啊！我一早已經講咗叫你買我嘅中銀儲蓄牌小戶口啦，只需要每個月2000蚊啫嘛，每年咪會派錢1萬蚊俾你咯。你到時啊，咪會有錢交租咯，你咪會有水啊，煮嘢食俾客啊。Good morning， 包租婆。 Good 你老母啊！你再唔交租，我燒咗你間鋪啊！包租婆，稍安毋躁，過嚟坐低先，試下我同記潮牛火鍋食材嘅潮州丸同埋潮州黃牛啦。我啲肉丸咧都係用90成嘅原材料做嘅，所以係非常之好食嘅，而且800蚊咧就免運費。咁所以咧我賣得出啲貨，咪有錢交租咯。你去咁耐做咩啊？翻嚟啦，啱啱扶阿婆過馬路啊嘛，順便幫阿婆同埋個孫做身體檢查添。揾我亞洲潛能綜合發展中心嘅 Manny， 我哋從心理檢測到營養，我哋用綜合嘅方式幫你解決身心嘅問題，無論大人同小朋友，我哋都可以處理㗎。你喺度做咩啊？我睇下有冇人偷睇人沖涼咯。嚟咯！嗱，冇證冇據，唔好亂咁講嘢喎。張阿婆沖涼！睇你骨骼精奇，係萬中無一嘅健身奇才。聽日嚟健身室揾我教你飲食同健身，用2個月嘅時間操翻 fit 個 body， 打贏包租婆喺城寨有立足之地。PP56正念圍城，4月27號12點。